歡迎嚟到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想知我幾時有新片上架，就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仲有幫手俾 like 同 share。我今日用咗 TJ 嘅紅咖喱汁，如果你買唔到 TJ， 普通嘅紅咖喱汁都得。而花生醬最緊要買粗粒呢隻。沙爹醬喺用之前，我哋記得要攪勻佢，因為本身沙爹醬入邊有好多油，咁我哋個花生醬就會可以撈得好啲。咁所以就首先撈咗花生醬先。跟住落泰式紅咖喱汁，大概1湯匙左右。跟住再落少少椰奶，我就用呢隻。如果喺攪勻完之後，你都仲係覺得佢好深色同好結，我哋可以逐少加多少椰奶落去。調校好你中意嘅味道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包保鮮紙。將乾葱同埋蒜頭切粒，將乾葱、蒜頭、孜然、牛油咖喱粉擠咗個兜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啲咖喱醬、沙爹醬、老抽、糖，撈勻佢，跟住就可以落椰奶，再加少少水，雞髀肉去皮同埋去肥膏。跟住切成小塊，最好係正方形，唔好切到長方形。之後就可以用竹籤咁樣串起佢哋。呢個兜呢，我係 Daiso 買嘅，咁佢真係好好用。咁你放呢啲肉類呢，就啱啱好。再將少少魚露擠落去，咁我哋就可以醃啦。原先咧，我真係打算咧喺個爐咧度整熟佢嘅，但係咧我真係等咗好耐，佢都唔熟啦。結果咧我就擠喺氣炸鍋嗰度整熟咗佢之後，先擠喺個爐上面燒，咁就快好多啦。如果你屋企咧冇依個爐咧，你氣炸完之後，亦都可以用個火槍燒下去，嗰個口感咧真係脆好多同埋香好多嘅。我依啲就已經燒熟咗噶啦，咁我就用呢支燒汁就擠出嚟，咁就將啲熟咗嘅雞肉就擠上去啦。咁就用個掃咧，將啲燒汁咧掃落我哋啲雞度。你大概咧將佢燒到上咗色咧，我哋就可以拎上碟噶啦。